一日喺福岡啦，我唔想返屋企咯。下次再玩過咯。好啦，我11月又再嚟啦。我而家好肚餓，我需要去食嘢。李生訂咗法國餐俾我，正啊！Go go go！出發。呢個係我哋今日嘅 lunch menu 啊，不過都唔識睇，是但啦。你都食乜就食乜啦。有和牛。係啊，唔識喎。仲有咧？雞，其他都唔識。係啦。有沙律。好啦。不過又係啦，日本呢度唔開冷氣好焗啊，同入大陸一樣。好啦，啲菜陸陸續續咁嚟啦。其實全部嘢都好好食啊。咁又唔係貴喎，每人都係300幾蚊一個餐咋。你話喺香港點食到啊？咁另外就係呢一個廚師咧，佢應該有成70歲，70歲可以照顧到咁多張台，我都好佩服佢。好啦，食完個法國大餐之後咧，我哋就過咗對面呢間網紅店好出名嘅甜點。咁其實咧，網紅店咧都真係唔好信啊！連阿肥妹咁鍾意食甜品嘅話咧，佢都話下次唔好再嚟喎。唉，我仲諗住下次同阿 Andy 佢哋嚟，帶佢哋嚟食添。好啦，我哋食完之後就去機場度 check in，跟住就返香港咯。拜拜。